Hello，大家好，又嚟到油你真好嘅第4集啦。咁今日講到買食用油要睇啲咩呢？講咁多，不如我哋一齊去買食用油啦。Let's go！講到油咧，有好多種油去選擇啦。好多植物油都係高 Omega 6嘅，都係會令到身體發炎嘅。咁嗰啲植物油就係粟米油啦、菜花籽油啦、菩提子油，我叫做菩提子油係啦，菩提子油。全部都係好高 Omega 6嘅，我哋身體係太多 Omega 6啦。咁好似睇呢個油啦，佢寫菩提菜花籽油，呢兩個油都係好高 Omega 6噶啦。咁其實雖然係高 smoke point， 但係咧未到 smoke point 咧，佢都開始氧化同埋變質啦。粟米油同大豆油咧，通常都係 GMO 嘅，或者我哋叫基因改造啦。啲油全部都係大量咁樣去做，呢啲全部平油啦。佢哋點提煉啲油咧？通常都係用個 solvent 叫 hexane， 佢係你提煉嗰啲油出嚟，係好 process 嘅油，非常之加工，同埋又係高 Omega 6嘅。咁呢啲油係我唔會揀嘅油啦。咁呢一個油睇到好似好健康啊，佢寫均勻369啦。咁我睇下後邊有咩先。佢話有菜花籽油啦、葵花油啦，同埋特級初榨橄欖油。佢話369，但係你睇下後邊嘅話，佢就係話 Omega 3淨係0.7公克啫，佢 Omega 9 5.8公克，咁其實 Omega 3都係太少啦。然之後 Omega 3同 Omega 6咧都係多元不飽和脂肪，唔適合高溫煮食嘅，唔適合煮食添。其實咁好多油咧就睇到好似好健康，但係其實你睇到後邊咧係其實唔健康嘅。仲有你睇下呢啲平油，全部咧通常都係。第一啦，太多加工啦，用 solvent hexane 嚟提煉啲油出嚟，仲有佢係用透明樽嘅，仲係膠樽添。咁膠樽有啲膠樽你都唔知佢個膠會唔會漏啲 chemical 出嚟噶嘛？有啲膠都係唔 stable 嘅。再加上佢係透明樽，因為呢啲又係多元不飽和脂肪嘅油咧，佢係 not like stable 嘅。最好咧，佢唔要缸直接射落去，因為佢係冇咁穩定嘅油嚟嘅。我哋就睇下呢個油啦。菜花籽油再加 DHA 喎，睇下先，佢嘅 DHA 邊度有 ？OK， 佢係菜花籽油係個主要成分，仲係 DHA 造油，係英文寫 algal oil， 係一種嗰啲海苔嗰啲油嚟嘅啦。佢寫 DHA 啦，咁 DHA 其實係 Omega 3嚟嘅。Omega 3我哋知道我哋需要 Omega 3，但係 Omega 3唔應該攞嚟煮食用嘅，因為佢係一種多元不飽和脂肪。Omega 3係會變質嘅，因為 Omega 3你諗下魚油啊，冇人攞魚油嚟煮食噶嘛，佢係唔 stable 嘅。咁好嘅油啦，就係橄欖油啊。但係呢個橄欖油佢要黑色樽噶啦，咁樣佢個缸唔會掉落去，唔會吐過啦。但係呢個咧其實係膠嚟嘅，都係冇咁好啦。你要揾好嘅橄欖油就係好似呢啲啦，初榨橄欖油。玻璃樽同埋冇吐缸嘅，總之唔係膠樽啦，咩樽啊？陶瓷樽或者玻璃樽都得，或者鐵罐都得。總之係初榨橄欖油 extra virgin olive oil 就 OK 噶啦。係初榨橄欖油係其實適合低溫煮食嘅。係如果你高溫煮食咧，你唔係高溫嘅炸咧，其實都冇問題嘅。最多係佢個抗氧化嘅功能就少咗啫。其實佢都係 stable 嘅，因為橄欖油咧，佢係單元不飽和脂肪，佢好嘅呢啲油，因為呢啲油係多元不飽和脂肪，係非常之唔穩定嘅。呢個咧都好興啊，有一排菩提子油，因為菩提子油點解咁興咧？佢話係高維他命 E 同埋佢好高 smoke point 嘅油，但係一樣啦，佢係多元不飽和脂肪咧，佢就算 smoke point 高咧，佢係唔穩定嘅油嚟嘅，所以係我唔會揀嘅。做酒嘅 industry 咧，佢哋揸完嗰啲酒菩提汁咧，佢哋有啲菩提子啊嘛，佢哋唔知要做乜嘢，佢哋就用 hexane 個 solvent 嚟提煉啲油出嚟啦。因為平時菩提子咧冇咁容易揸啲油嘅，所以其實油最好咧，你係要初榨揸出嚟嗰啲油，咁先係健康。通常呢啲油咧係冇咁容易揸出嚟嘅，所以佢哋係用 solvent 嚟提煉啲油出嚟。咁好似呢啲啦。呢個係椰子油啦，椰子係一種飽和脂肪啦，所以佢響室溫入邊咧，佢係固體嚟嘅，但係冇問題嘅。你煮嘅時候佢就變翻液體噶啦。椰子油有一個好 rare 嘅
脂肪酸叫 lauric acid 咧，佢係對身體非常之好。咁要揀椰子油咧都一樣啦，椰子油佢就唔會冇咁怕光，你用透明嘅玻璃樽都 OK。呢一個咧就係膠樽，所以係如果有得揀，你最好揀玻璃樽啦。冇得揀膠樽都好過冇啦。翻嚟啦，好多人到而家仲係好驚食油，煮飯咧就用越少油越好啦，就覺得健康，或者食肉嘅時候咧就去皮，就覺得動物油係唔好嘅。咁呢啲全部都錯嘅，所以幫你解開對油嘅誤會，我就做咗呢個系列叫油你真好啦。呢個就係第4集嚟嘅。想睇翻第1到第3集，你可以按右上角落嘅 info button 就可以見到我之前嘅油你真好嘅系列啦。希望你睇咗呢個 video series 你都唔會驚食油，同埋識得點樣去揀健康嘅油啦。如果你覺得呢個 video 對你有幫助嘅話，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分享，同埋記得訂閱啦。我係一位健康教練，想知道更多關於減肥同埋減肥嘅心理，就可以睇下呢邊嘅 video。我係幫一啲唔使再用節食方法去減肥嘅人，幫佢哋揾出一個適合自己嘅方法，可以享受食物之餘又可以減重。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掌握自己健康，達到真正嘅身心健康啦。再見。